咁多餸嘅？冬至你一定要同屋企人一齊食飯，齊齊整整，咁就會開開心心㗎。你都可以揾到嘢做，我唔得。我就係唔想你好似我咁樣。你放心，我絕對唔好似你咁冇鬼用噶。媽媽，點解嗰度粒粒成個跛嘅？係啊，邊個？跛仔，跛佬嘅仔啊！飲汽水啊！我唔知咁我得唔得閒？我有啲事要走先啊。咁快走，唔錯添。喂，跛仔㗎咋？望咩啊望嚇？我想出嚟揾錢啊！你書都未讀完，冇咗文憑你點揾食啊？只要我肯做，點會揾唔到啊？如果可以俾我揀，我想要一個可以陪我玩卜哩哩嘅老豆。跛啊喂！哎呀，趌下，好搞笑！你老豆咁樣樣，我接受唔到啊！唔通要我同你結婚之後，日日都要照顧你老豆啊？咁，但係佢而家仲行得企得噶嘛？喂，坐翻低咩爆氣啊？望咩啊？分手啊！如果可以俾我揀，我想要一個唔會令我丟架嘅老豆。你真係跛啦！如果可以俾我揀，我想要一個可以保護到我嘅老豆。張生仲未走嘅？嗯。我賴低咗兩張冬至明信片喺度啊，靚唔靚啊？今日冬至啊，我要趕住翻屋企同屋企人食飯啦，走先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哎，開飯！嚟！哎，老豆，整條菜老豆。有個車嗎？係啦，冬至，我講翻屋企食飯呀。先生，去邊啊？是但。啊？是但？即係邊啊？是但啦。今晚去邊啊？喂，今晚去食飯啦，嗌佢出嚟。喂，點會醉嘅 ？OK，拜。點啊，生？場地1973。唉，又會塞成咁嘅真係，唉，唔晒譜。不過係啊，今日冬至，個個都想早啲翻屋企食飯㗎啦。係啊，南偉我哋呢啲做的士司機啊，早出晚歸，順路啊兜埋你呢轉，早啲翻去食個冬至飯啦。嗱，而家係傍晚時分嘅7點，雖然今日咧廣州嘅路況咧比較塞，但係咧我相信你嘅心係唔會塞嘅。因為我哋嘅心咧都係朝住同一個方向去出發噶嘛，呢一個方向咧就係家啦，因為家係最溫暖嘅。喺呢個冬至嘅日子入邊，送一首好應景嘅作品俾你啊！今日冬至啊，我要趕住翻屋企同屋企人食飯啦。係啦，冬至，我講翻屋企食飯呀。走，翻屋企。有家要歸便是最好，冇大志，咩係冬至啊？冬至你一定要同屋企人一齊食飯，齊齊整整，咁就會開開心心。當大過年，家年年隨意，懶理會塵俗裏。天氣變又變，大大細
續裏，天氣變又變，大大細細一家幾口輕鬆坐着聊，希望如日照，明日會見。夜幕漸下雨，並冷風糾纏，家家燈火指引了又照，有家要歸便是最好，不理有冇大志，餐桌前那火光溫暖這孩子，誰又怕幾許失意？當大過年，家家聊聊醉意，懶理會塵俗裏。如果真係可以俾我揀，我諗我想要嘅就係咁嘅老豆。口輕鬆坐着聊，希望如日照，明日會見。漸下雨並冷風糾纏，家家燈火指引了又照，有家要歸便是最好，不理有冇大志，餐桌前那火光溫暖這孩子，誰又怕幾許失意？當大過年，家家聊聊醉意，懶理會塵俗裏，天氣變又變，大大細細一家幾口輕鬆坐着聊，希望如日照，明日會遇見，希望如日照，明日會遇見。夜幕前下雨並冷風糾纏，家家燈火指引了又照，有家要歸便是最好，不理有冇大志，餐桌前那火光溫暖這孩子，誰又怕幾許失意？當大過年，家家聊聊醉意，懶理會塵俗裏，天氣變又變，大大細細一
日朝，明日會見。當大過年，家家暖了炊煙，懶理會塵俗裏。